有照顧需要嘅長者究竟喺生活裏邊面對咩障礙？我諗好多人即係過往其實我都當然問過好多次呢個問題啦，咁得翻嚟嘅答案，好多時候咧，我諗講唔係所有時候，但係好多時候都會係聽到可能佢行動力唔係咁好啦，即係佢或者佢有認知障礙症或者佢身體好弱或者佢一啲總之係關於身體上啦嘅一啲情況就會因為障礙呢件事啊嘛，就係等於咗嘅嚇。咁但係咧，其實我想講嘅咧就係今日想帶出其中一個好重要嘅信息，就係話我哋眼前面對緊嘅長者，其實當然啦，面對緊林林總總嘅障礙。頭先我自己提到話，聽到大家講嘅一啲障礙，其實當然係存在啦。但係大家見唔見到呢幾隻手即係面對唔同照顧需要嘅長者，咦，佢眼前就會出現咗好多隻手嘅。大家覺得呢幾隻手係代表咗咩咧？或者睇到呢幾隻手嘅時候，心裏邊會唔會有啲對白出現咗咧？我諗都有嘅。即係可能係咩對白咧？我諗即係甚至乎我都講過㗎，即係我諗識廣東話嘅人都講過㗎啦。咩咧？我幫你啦，坐低得啦，等我嚟啦，係嘛？即係當然唔係話呢啲説話係錯啊，你以後唔好講，絕對唔係咁嘅意思啊。即係想大家去到重新去到諗一諗啊，其實即係呢啲手背後咧就好似有台詞咁樣嘅。咁所以其實所以講我哋嘅障礙，我哋老人家，我哋眼前有照顧需要嘅老人家或者人咧，佢面對其中一個好大嘅障礙，其實係我哋嘅照顧思維。咁呢個咧，其實咁多隻手代表咗啲咩咧？其實呢個嘅照顧思維咧，我哋會稱為咧一個叫做服侍式嘅照顧啊。服侍式嘅照顧簡單啲講就係你咩都幫佢做晒，全天候嘅甚至乎係自動嘅未必好需要有溝通噶啦，就係我哋假設咗對方係做唔到。咁所以咧，我哋就咩都做晒嘅。呢件事唔係一件錯，唔係一件話大家咁樣做就係錯，你唔啱嘅，大家需要反省嘅事。我諗相比反省係反思因為呢一個其實係服侍式嘅照顧呢件事，其實係源自於我哋一路以嚟對於有照顧需要嘅人或者長者嘅一個思維嚟嘅。即係試諗下，以前我諗翻我哋自己以前嘅長輩啦，或者我自己屋企人以前可能我婆婆爺爺嫲嫲咁好多時大家都聽到就係老人家有照顧需要老咗，咁就可能點咧，坐喺度啦，休息下啦，安享晚年啦。大家對於安享晚年就有個問號嘅，即係有個 picture 有個圖畫嘅，就係嗰個老人家就坐喺一張好舒服嘅凳，然之後就笑笑口咁樣咁大家當然呢一個係一個開心嘅時刻嚟嘅，但係如果嗰個人24小時一年365日都係咁樣嘅話咧，咁我諗大家都會好清楚嗰個結果。一來嗰個生活會變得非常之被動嘅對於嗰個老人家嚟講。咁二來當然我諗呢個大家都會好清楚，就係一個人唔喐，咁其實只會更加易喐地更加難喐咧。咁好明顯係更加難喐啦更加難喐到。其實講緊個喐唔係淨係講緊身體上，係講緊個腦都因為冇參與而更加喐唔到嘅。咁同埋亦都會加重咗嗰個嘅負擔嘅。咁呢個負擔唔係淨係講緊對於照顧者嘅負擔，即係嗰個老人家越嚟越差嘅時候，咁我哋作為照顧一方，其實我哋嘅照顧係會越嚟越擺得多嘅資源，以至到心力落去啦。呢個係可以想象得到。但係其實同時候俾大家去照顧嘅老人家，其實佢都會因為呢個服侍式嘅照顧而加重咗好大嘅壓力嘅。